大家好，歡迎嚟到銀河心靈鐵路 Podcast，我係 Sophia。呢一集想同大家講嘅唔係一般嘅八卦，而係一個長期都會發生嘅靈性現象。而最近有一位係自稱為喜馬拉雅大師嘅一個人啦，被爆出咗一啲負面嘅新聞，係關於一啲親密嘅關係啦。咁表面上佢就話嗰啲係靈性嘅連結，但係佢就喺對方嘅老公啦，或者喺個社會上面其實都會感覺上佢都係一個赤裸裸嘅叛徒啦，或者係一個操控。但係佢自己就覺得呢一個係靈性嘅差異。咁呢一個其實唔係第一次發生嘅一啲靈性現象，其實一路以嚟長久都係有好多類型嘅呢一類靈性糖衣包裝嘅事件發生。靈性圈子呢個亂象係遠比我哋想象中更常見，只不過有好多時候我哋已經遺忘咗過去嘅教訓，或者唔願意去聽。所以今集我就想同大家去講下關於呢一個事件。其實喺過往一路都有好多關於靈性圈子啦，同埋宗教團體發生嘅亂象嘅一啲實質例子啦。例如一個好出名嘅奧修大師，咁呢個係好有爭議性嘅一個大師啦，因為佢亦都係好多嘅追隨者，同時佢都出咗好多唔同嘅靈性書籍啦，咁我都有睇過嘅。咁而奧修嘅書確實係有啲人覺得好極端，但係極端得嚟佢好似帶俾你咗一啲好大嘅啟發嚟嘅，所以我都對奧修呢一個人開頭我接觸身心靈嘅時候我雖然佢已經死咗啦，咁但係佢嘅書啦，或者佢喺印度嘅一個靜修中心係一啲修行者都會好想去嘅地方啦，包括我當時即係我都有做過啲 research 啦，咁但係最後都冇去到嘅，咁但係都有上網見到好多唔同嘅人，當然有啲人讚啦，去完之後好似得到咗一種解脫啦，咁有啲亦都係有講過話，其實佢呢一個靜修中心係喺門口係都要驗一啲關於性嘅嘢嘅，因為喺入邊亦都會有一啲關於談吹嘅呢個瑜伽去實行啦。談吹即係代表咗可能你就係要去同唔同嘅人，可能都會有一種性嘅關係嘅接觸，身體上嘅接觸啦，咁所以佢都會幫你檢查下一啲嘢先嘅，喺你入去呢一個靜修中心之前。咁我都係聽翻嚟嘅啫。咁實質我都見好多人都有講過話入到去係都有好多靈性嘅啟發啦。咁但係亦都係因為佢當時亦都係被人講話佢係有嗰條村啦，佢揸直升機啊，佢有好多收埋咗嘅現金啦，佢有好多物質財務上嘅嘢，咁亦都有同好似有一個比較幹部啲嘅一個女士，好似話佢哋都有一個比較親密嘅關係，不過係冇認到嘅。咁喺 Netflix 亦都有一套自傳片係關於呢一個奧修，所以佢係其中一個啦。咁佢係冇出嚟認到任何嘢噶。咁另外啦，仲有一個係關於巴西靈性導師啦，Prem Baba 啦。咁佢亦都係背景佢就係瑜伽同埋亞馬遜嘅薩滿智慧靈性教師嚟噶。咁佢係俾多位嘅女信徒啦，都指控佢係一啲性剝削啦，或者權力嘅操控啦。咁佢後來係有承認到自己嘅行為唔啱，同埋退出咗個導師圈裏面嘅啦。咁亦都再有其他啦。我之前亦都係喺我開頭接觸身心靈嘅時候，都聽到有人講過關於一個叫巴關嘅人啦。佢係好多，即係我都遇見過好多人都係好信佢，亦都話一定要飛去印度去嗰個中心去合一大學嗰度去上堂。咁我亦都有聽過朋友嘅朋友話就去完翻嚟就話喺入邊嘅收費嘅一個收取模式就係你每一項嘅嘢佢都係你入去要俾一個錢，你去參加每一樣細嘅活動，例如見一見啊巴關都係要去俾錢嘅一個付款啦。總之就有唔同嘅收費價目表咁樣。另外亦都有幾個係關於瑜伽士啦，一個 Yogi。呢
啲 yogi 咧，佢都係標榜住咧帶你可能做瑜伽啦，或者佢入邊有一個核心嘅圈子啦。咁通常咧，即係你追隨緊一啲靈性或者瑜伽思想嘅時候，其實你都會好想去接觸呢類型嘅團體啦，因為你好想自己成為入邊嘅其中一部分。咁但係當你見到入邊嘅可能，亦都之前啦，有香港亦都有一個明星嘅女朋友啦，佢都係受過一啲類似嘅宗教團體嘅一啲操控嘅。咁其實好似例如瑜伽士啦、天主教啦，或者啱啱奧修啦，即係唔同類型嘅宗教咧，其實你都會見到呢一種咁嘅背景嘅，即係就係用佢哋嘅權威去操控，再用或者權威以下嘅，即係唔係當事人啦，可能俾當事人叫做控制過嘅一啲女仔咧，嗰啲女仔都會控制翻下一堆女仔，因為佢哋隻嘅下意識就覺得嗰啲就係一種較為靈性嘅一個層次啦。咁如果我唔跟住做，我就好似唔夠靈性嘅狀態咁咧。咁佢亦都會幫佢嘅 boss 啦，就好似一路宣揚出去佢哋做緊嘅嘢係啱嘅一樣。咁樣咯，所以我就覺得呢一個亂象咧，其實都唔係而家先出現，其實一路都有發生緊。但係我哋好似係聽完有時就會遺忘咗，但係其實喺唔同嘅年代都會發生嘅呢一件事。點解我哋咁容易將靈性導師當為我哋嘅精神父母？咁又喺心理學嘅角度啦，心理學家 John Bowlby 佢嘅理論亦都講過，其實我哋由 BB 嘅時候咧，同我哋主要照顧者即係我哋嘅爸爸媽媽啦，應該係會建立一個安全嘅依附關係嘅，係帶嚟日後嘅信任啊、自我價值同埋所有嘅 emotion 嘅調節嘅基礎嚟。咁但係如果早期我哋嘅依附冇啊，直頭係或者失調啦，或者唔平衡啦，咁就例如有啲咩咧，就係父母啦對你忽冷忽熱啦，父母嘅情緒自己都好唔穩定啊，有時對你突然間好好，但下一秒對你好差，或者係淨係用語言去攻擊你，令到你好自卑，或者缺乏一啲情感嘅回應，例如係你其實明明想佢攬你，佢唔攬，或者你想佢讚你，佢亦都唔讚，或者係咁，或者過度嘅批判。就係例如係咁覺得你所有做嘅嘢都係唔符合佢嘅標準啦，所有嘢可能你以為會得到讚賞嘅，但係佢話下次努力啦，又唔見你再做好啲，即係好多被忽視咗嘅你自己嘅情感，或者曾經俾人遺棄過啦，俾人虐待過，俾人忽視過，呢啲都會令到我哋咧長大之後內心好似有個窿咁啊，好空洞，成日都想揾一個安全啦、穩定同埋接納我哋成個人嘅一個人。呢個時候，如果當你好谷底嘅位置嘅時候，你遇到靈性老師，往往你就會將佢替代我成為你嗰個父母，因為你會將佢成為一個精神上嘅寄託。尤其是如果當你做咗一啲佢認為你係一個心靈層面上嘅嘢，或者修行嘅嘢，或者你個人嘅狀態嘅嘢，佢讚過你啦，或者佢覺得你呢個先係啱嘅方向咧，你都係會跟咗佢嘅，因為你已經將自己同佢帶成咗一種依附嘅關係。心靈導師、精神導師呢一類型嘅形象咧，好容易俾一啲內心好匱乏嘅人投射出做一個完美嘅父親或者神聖嘅母親，我哋就會投射到佢先係真正理解我哋嘅人，先係真正愛我哋嘅人。咁我哋就將佢神聖化咗。咁當佢哋每講一句嘢嘅時候，我哋就會俾佢哋講嘅一句或者即係佢哋任何讚過你嘅嘢咧，你都會俾其他人讚你咧，你會顯露得更加之去依附咯，因為嘅係一種好核心嘅匱乏感投射出嚟嘅渴求嚟嘅。呢啲導師就好似一啲嚴厲嘅父親嘅形象，信徒好努力去表現自己，期待被認同，就好似想重演翻嗰陣時討好自己爸爸媽媽嘅感覺。導師俾你嘅靈性嘉許，信徒俾你獲得嘅肯定，即係平時嗰啲如果我哋唔將我哋嘅評論打上個平台度，話你有報呢個課程咧，咁你就係冇學可以改變啦，咁你就係同以前一樣啦，咁你就唔需要坐上任何嘅堂嘅呢一種咁嘅恐嚇啦。咁你為咗想得到佢嘅靈性嘉許咧，你就會做呢堆嘢啦。咁其他學生啦、其他信徒咧，都會一齊好歡呼，就你有改變啦，你有改變啦。咁然之後你就會得到咗嗰種認同，咁你就會繼續去做。咁但係如果當你俾人否定，好似啱啱咁，你唔做就唔得噶啦，咁你就會覺得有強烈嘅焦慮同埋嗰種羞愧感啊，好似你嘅細個嘅情緒就翻嚟啦。咁呢一個時候你就會跟住去做，因為你唔想自己再重複以前嗰種匱乏感。好似啱啱講嘅
靈性大師、牧師或者天主教入邊嘅人都有犯過嗰啲嘅過錯啦。咁有啲佢哋會出嚟面對大家去道歉，有啲就覺得呢個唔關我事，呢個係我神聖嘅任務，或者係呢個係你哋同我嘅層次唔同，就好似而家嗰個大師出嚟都話佢哋同我哋嘅層次唔同一樣。咁喺榮格嘅觀點與角度嘅時候咧，呢一類型嘅導師往往其實都有拒絕面對自己陰暗面嘅一個部分，佢將自己神化咗啦。咁佢會將錯誤合理化為一個神聖嘅安排，或者佢嘅測試，即係佢要幫俾呢個世人做一啲測試咁樣，即係將自己神化咗。咁所以咧，擁有話語權嘅人或者權力嘅人咧，好少需要為佢嘅權力後果負責任或者道歉，因為佢哋覺得自己係嗰個神級嘅位置啦，佢哋會覺得佢哋主導緊呢個係真理嘅敘述，而佢哋內心係逃避自己渺小嗰個部分，佢亦都唔想去面對我自己係同世人有啲乜嘢一樣嘅地方，或者我覺得只係喺性慾上面係咁樣啫，我喺靈性層面都係咁高嘅一個狀態啦，咁所以係即係都係佢好拒絕去面對自己內心一個核心陰暗面。當我哋將自己嘅渴望、理想投射喺一個人身上嘅時候，就好容易會失去咗嗰個判斷，佢嘅一切啊都被視為合理化啦，甚至有時甚至傷害咗我哋都會覺得嗰個係合理化。例如咧，最恐怖被心理操控咗嘅就係佢唔係喺度侵犯我噶，佢幫我打開緊我嘅心輪啦，佢同我性交轉運都係幫我打通我嘅能量啦。咁雖然我自己都會信能量嘅存在，亦都會信性交轉運呢樣嘢，咁但係除非真係去到某一個層次咯，如果唔係所謂嘅性交轉運，即係同普通性愛交合，其實係冇乜分別咯。所以我亦都唔覺得一個人可以有能量大到可以幫另外一個人可以用性能量去打通啦，去即係去改變佢成個人嘅存在咯。除非你係真係一個神嘅狀態，如果唔係，我覺得即係你都要真係好咁上下嘅修煉先做到呢一種狀態。靈性追求就好似一面鏡咁。當我哋個鏡如果俾權力染黑晒嘅時候，我哋對住呢塊鏡，其實我哋仲見到係邊個咩？或者我哋嗰塊鏡其實都被烏黑咗，我哋係咪真係見到佢喺咁清澈嘅反射出嚟嘅自己呢？靈性追求就好似一面鏡咁。當我哋個鏡如果俾權力染黑晒嘅，真正叻嘅人呢，唔會覺得自己好叻；真正靚嘅人呢，都唔會覺得自己好靚。真正嘅大師亦都唔會叫自己做大師，佢只會覺得大家都係同一條路去緊一個達去靈性嘅道路，係一齊嘅同行者，而唔係比邊個高邊個低。所以所有嘅心理大師又好，瑜伽大師又好，佢哋嘅著作啦，或者心理學家或者哲學家，佢哋所有嘅作品都可以視為一個令到你有靈感或者啟發嘅一個來源，但係你必須要有獨立嘅思考，你要有獨立嘅思考去思考點樣將嗰啲嘢變為係你自己，而唔係一味去跟一個權威嘅人士去走一條佢走過嘅路。如果對我嚟講啦，我中意嘅一個大師咧，但係佢都唔稱自己為大師嘅，佢叫克里希那須提。咁我之前亦都有本書係講過關於佢，咁佢點樣睇關於大師嘅觀點呢？佢提過有一句說話叫做 Truth is a pathless land， 真理係一片無路之地。佢呢句說話即係佢其實都幾反對固定嘅路啦，或者固定嘅體系，或者佢嘅一個邏輯去通往呢條所謂嘅真理嘅路咧。而導師係會將呢條路規劃成係俾你啦，或者俾人去依附嘅一啲規矩啦。佢係覺得呢啲係絕對係阻礙咗你去自由之路嘅一個方向。佢亦都有提出過咧，人點解會想跟隨一個導師去做一啲嘢，想揾一啲精神嘅寄託，係因為我哋出於恐懼，出於渴望可以被拯救，渴望有人可以打救我哋，唔使再困住喺一個苦惱嘅幻象裏面啊，或者想逃離我哋嘅思想，想揾一個人去跟，逃避承擔所有嘅責任。但係真正嘅理解，真正嘅真理，其實就係只係得
你從你自己身上面你嘅覺察開始。如果你自己對自己冇覺察，你就唔會完整，你就只會跟住嗰個係別人嘅嘢，咁你就去唔到一種完整嘅狀態，你亦都唔可以將自己提升，除非你有覺察。喺佢嘅眼中呢，冇追隨者就冇權威，冇權威就冇腐敗，所以問題唔淨係喺導師嗰度，亦都係喺信徒嘅心態上面。因為信徒呢，就太渴望去被指引，去被渴望得到一個答案，渴望呢有人為佢承擔痛苦，而導師呢，亦都係想要一種權威，想要一種神嘅地步。咁所以當呢一種叫做凹凸去互補嘅時候呢，就會形成咗佢哋所謂嘅一個圈子出嚟。咁所以追隨者永遠就係真理嘅敵人。其實克里希那都有好多追隨者，佢亦都有自己一個組織嘅，但係佢去到有一個階段，佢直頭係解散咗自己嘅組織，然後佢都有喺度提出一個主張，就話佢主張嘅就係冇任何嘅組織團體可以引領人走向靈性，因為你必須要成為自己嘅導師，亦都係成為你自己嘅學生。其實克里希那都有好多追隨者，所以佢嗰句追隨者係真理嘅敵人呢一句嘢，就好似子彈一樣，好似射穿咗我哋對呢一個靈性糖衣嘅呢一個幻象，破滅咗。我哋以為佢哋係指路嘅明燈，但係真正嘅光呢，係我哋願唔願意去點翻着自己入邊嗰盞燈。靈性大師們都可以問自己一句說話，去問下自己，每做一個起心動念嘅時候，都可以問下自己，我係想成為真理嘅本身，定係我想成為只係有更多追隨者嘅一個導師？如果你嘅答案係後者嘅話，咁你都希望你必須可以做到係人前人後都可以做到一種你所講、你所表達嗰種真理或者靈性嘅存在嘅嗰種狀態，而唔好當你做緊一個導師嘅時候，表面上講到好似好有愛，但係當唔係導師嘅時候，你變翻一個正常人嘅時候，你講嘢嘅說話方式可能好 mean，或者可能都唔係帶住愛。咁呢一個層次，咁你就要知道自己係其實你係為咗要追隨者。最後臨結束節目之前，想講一個實驗，係史丹福監獄實驗，係由心理學家 Phillips 喺1971年呢，係美國史丹福大學裏面主導嘅一個實驗，目的係探討人係咪可以喺特定嘅權力角色變換底下或者環境底下，喺個心理上面有乜嘢轉變。最後臨結束節目之前，想講一個實驗，係史丹福監獄實驗，係由心理學家 Phillips 喺呢個實驗裏面有24位身心都好健康嘅大學生，被隨機分別為獄警同埋囚犯兩組嘅。佢哋喺模擬佢哋嘅地下監獄嘅生活。原本呢，佢係定為2週嘅啫，結果唔到6日啊，佢就被逼終止咗啦。因為就係咁嘅，係呢個獄警啦，開始出現極端嘅虐待行為啦，囚犯出現咗好焦慮啦、崩潰啦、無助嘅心情。咁佢哋係成個呢一個實驗嘅情況都失控，咁其實係因為當時啦，有啲囚犯開頭都仲覺得冇乜嘢嘅，但係後尾咧就因為被下命令啦，就話佢哋係可以去作出一啲反抗啦，而獄警咧佢哋亦都可以作出一啲口頭上嘅鬧啦，或者係一啲行為，但係就唔俾打人嘅，但係你可以用其他方式去虐待係可以嘅。咁跟住啲獄警係因為佢覺得係上頭命令佢，因為佢知呢個係一個實驗，而上頭要得到咗某一種實驗嘅結果啦，所以佢哋咧雖然明知道呢一個係唔啱嘅行為啦，因為佢哋都係扮演呢個角色，咁但係當呢個角色入咗獄嘅時候咧，佢就無意識咁樣咧，就開始會去對啲人呼喝啊，好苛刻啊，即係要佢哋唔做夠幾多下掌上壓咧，就唔俾食飯。呢啲係上頭冇叫佢哋做嘅嘢，佢哋只係話俾佢知佢有一個權力。而囚犯咧，最後真係崩潰咗，覺得自己一個囚犯，因為佢覺得唔敢再有任何抵抗。就算一開始嘅時候，佢哋知道呢個只不過一個由實驗模式
嘅一個試驗嚟嘅啫嘛，唔係真噶嘛。但係佢哋已經喺呢6日裏面已經將自己變成一個真囚犯同埋一個真嘅獄警嘅感覺。所以呢個環境同埋人性係確實係因為上頭俾命令佢而佢去咁做。所以人性就係在於嗰個權力上面，即係我嘅有權威，我出聲，你要跟，佢就會跟。呢個係好大部分人都會做嘅事。呢個實驗亦都證明咗一個角色加一個權威，再加一個群體壓力底下，係會令到人哋喪失同理心同埋判斷性。就好似之前嗰個秀茂坪燒屍案一樣，都係一種群體嘅壓力，大家就會做出一啲明知道係唔應該做嘅嘢，但係都會做得好開心同埋好似好順手咁樣就做，好似失去咗自己嘅一個人性。但係其實嗰啲人本身都係一個好人，只不過因為個環境同埋因為權威同埋因為嗰個壓力，所以就會變成咗做一啲自己都無法承擔嘅後果，但係都會照做。最後返上呢個靈性導師呢件事啦，就好似史丹福監獄實驗呢一個獄警一樣，靈性圈嘅導師們呢，有時都會戴住呢一種神聖嘅面具，但係如果一旦我哋冇覺知，而缺乏咗一啲真正嘅諗法，因為有時我哋都會俾我哋嘅權力同埋金錢咧去蒙蔽咗雙眼，但係唔代表權力同金錢係錯嘅。咁只不過係如果當你用一個神聖嘅包裝，但係你入邊其實係充滿住物質嘅時候，咁其實你就好容易就變成咗自己同埋對別人嘅一個心理操控者啦。呢一個世界係一個幻象。其實就連愛都可以包裝成係控制嘅一個手段。你唯一可以依靠嘅咧，其實就係好願意、好誠實去睇翻你自己陰暗面嗰個自己，唔係拒絕靈性，亦都唔係話以後都唔再身心靈啊，以後都唔信佛啊，以後都唔信宗教，唔玩瑜伽，即係唔係唔做呢啲嘢，而係做嘅時候，你有冇好覺察自己點解要咁做，或者你有幾鍾意呢件事，或者呢個人教導你嘅嘢，同埋你真正你感受到你嘅直覺，又係唔係達成咗所謂嘅合一嘅狀態，定係一定你要俾有啲錢出去？我明白都有時會有啲人會講話係一個能量交換，我都有做緊呢一行，我都明白。但係如果真係要將自己擺落去嗰個位，咁係咪真係冇被金錢蒙蔽？係咪亦都冇被一個權力去蒙蔽？呢啲全部都係靈性治療師可能都要問下自己嘅嘢。我哋唔係拒絕去做任何嘢，或者唔變有錢，亦都唔係叫啲學生唔好再信身心靈。然後我覺得係要將自己嘅力量俾翻自己，呢件事好緊要。真正嘅導師係要將大家帶翻去佢自己嘅心裏面，而唔係將人哋去依賴我哋，成為一個佢哋全部人嘅導師。然後我自己就會成日都唔做一個唔去練習啊，唔去修行啊，即係好表面啊，意思即係，所以呢個真係要好覺察先會知道，就係咁啦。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將力量俾翻自己，將啲光都俾翻自己。咁多謝你哋今日嘅收聽，我哋下次再見。喺你哋離開之前，希望可以幫我撳個鐘仔訂閱，同埋幫我撳個 like，或者可以留言俾我，多謝你哋。